我哋係講到楊彪、朱准會齊朝廷嘅官員總共60幾人，就先去郭賜嘅軍營講和啊！你哋估點啊？嗱，個郭賜啊，竟然將所有嘅官員扣留住。嗰啲官又話啦，我哋係為咗大家好先至嚟啫，點解要扣留我哋啊？郭賜話啦，李國劫天子就得，咁我劫公卿百官就唔得啊？楊彪話啦，你哋一個劫天子，一個劫公卿，究竟你哋想點啊？郭賜火滾起上嚟，一聲掹出把劍想殺楊彪噃。中郎將楊密就苦苦勸住郭賜，終歸就放咗楊彪同朱俊扯，咁其餘嗰啲官呢都監禁住喺軍營裏邊嚟。楊彪對朱俊話啦，唉，我哋身為大臣，唔能夠幫助主上脫離苦難，真係白白生喺人世咯。講完兩個攬住喊起上嚟，仲暈倒喺地添。朱俊翻到屋企之後冇幾耐就得咗病，好快就死咗啦。呢啲呢係以後嘅事，就唔講佢。咁從此之後啊，李國、郭賜日日都廝殺，連氣打咗50幾日，死咗都唔知幾多人。而家講下李國呢個人啊，佢係最迷信嘅，最喜歡嗰啲左道妖邪嘅法術，時時都叫個跳神婆喺軍營裏邊請神嘅噃。呢啲事賈詡係最反對噶啦，佢勸過李國好多次，唔好搞啲咁嘢啦，咁之李國總係唔聽。有一日，侍中楊岐係靜靜對皇帝話啦：陛下，照臣嘅觀察，賈詡呢個人雖然係李國嘅心腹啊，但係佢個心始終仲係忠於陛下嘅。陛下同佢商量下都好啊。正喺度講緊，賈詡嚟啦，獻帝就叫左右啲人行開。佢流住眼淚對賈詡話：卿家能唔能夠可憐下漢朝，救朕一命啊？賈詡跪喺地下回答話：呢個乃係神嘅志願啊，陛下唔使講啦，等神想辦法啦。喺咁險惡嘅環境之下，有個人肯挺身而出，表示願意忠君保國，獻帝啊都唔知幾感動啊！佢抹乾眼淚，多謝咗賈詡。冇幾耐，李國嚟見獻帝啦，佢配住劍，噔噔聲一直入到嚟，嚇到獻帝面如土色。李國對獻帝話啦：郭賜要作反啊，竟然監禁起朝廷嘅公卿大臣，仲想嚟劫走陛下你。如果唔係神竭力保駕，陛下就俾佢老咗去咯。獻帝拱手行禮，一味話多得晒，多得晒。冇幾耐，李國就走咗啦。過咗2日，有個大臣叫做王普力啊，佢嚟朝見獻帝。獻帝係知道王普力好會講說話，而且呢同李國又係同鄉，就叫佢去揾李國、郭賜幫佢哋調解。王普力奉咗聖旨就去啦，佢先去見郭賜。郭賜話：如果李國送翻天子出嚟，咁我就放翻啲公卿大臣喺啦。咁王普力又去見李國啦。佢話：而家皇上因為我係西涼人，同李公你係同鄉，特意叫我嚟同兩位調解。郭賜已經接受咗皇上嘅旨意啦，李公你嘅意見點呢？哼！我打敗咗呂布，又執政4年，我嘅功勞，我嘅成績，天下都知道。郭賜係咩人啊？偷馬賊啫嘛！
竟然敢劫持公卿同我對抗，我發誓要殺咗佢。你話啦，我咁多得力嘅部下，打唔打得贏霍賜啊？唔係咁講啊，將軍。古時有個國王叫做后羿，恃住自己射箭好叻，武藝高強，從冇諗過會有咩嘢患難發生，終歸就俾佢嘅臣子殺死咗，自取滅亡。講近嘅，董太師勢力夠強大啦，呢啲將軍你自己係親眼見噶啦。呂布受過佢嘅大恩，反轉頭害翻佢，眨眼啫，董太師嘅人頭就掛喺城門上示眾啦。所以勢力強大，亦係恃唔住嘅。將軍你身為上將，掌握大權，子孫宗族個個都地位高貴，國恩都可謂深厚咯。而家霍賜劫持公卿，而將軍你劫持天子，講罪過，咁咪誰輕誰重呢？李國即刻反面，掹出把劍嚟，喝王普力話：皇上叫你嚟鬧我噶，豈有此理！我斬咗你個頭先。技都尉楊鳳勸住佢話：請將軍你唔好咁嬲，而家霍賜都未曾鏟除，就殺咗天士，咁樣霍賜興兵就變咗有藉口，各路諸侯亦會幫佢噶啦。賈詡亦都猛咁勸佢，李國嘅火氣就低咗啲。賈詡趁勢拱王普力出去，王普力就真係唔怕死噶噃，佢仲大聲嗌話：李國違抗聖旨，想殺咗天子，自己坐皇位啊！侍中胡淼即刻撳住佢話：唔好咁講，唔好咁講啊，對你冇好處噶。嘿，你亦係朝廷嘅大臣，為乜事要依附奸賊啊？君欲臣死，就算我俾李國殺咗，亦係我應該做嘅。王普力繼續冇停口咁鬧落去。收尾獻帝知道呢件事，怕李國真係會殺王普力，就急急命令佢翻去西涼避開下。李國軍隊裏邊大半係西涼人，而且仲要依賴羌族嘅士兵力量添。但係王普力就喺啲西涼人當中做咗工作。佢對啲西涼人講：而家李國謀反啊，跟親佢嘅就係賊黨，後患無窮啊！信王普力說話嘅西涼人唔少啊，所以漸漸就軍心渙散。李國查出嚟，知道原來係王普力講嗰啲咁說話嘅，嬲到佢跳起8丈高，即刻派人去追王普力。點知佢派呢個人係同情王普力嘅，根本就冇去追，只係出去唔知邊處轉咗幾日就翻嚟回報話王普力不知去向噃，咁就算啦。賈詡又靜靜對啲羌族嘅部落首領講過：天子知道你哋係忠心耿耿嘅，打咗咁耐仗好辛苦啦，天子有個秘密嘅命令，叫你哋翻去援郡，日後會重重賞賜你哋啊！咁嗰啲羌族首領平時已經係埋怨李國唔封官爵俾佢哋，就聽晒賈詡嘅說話，真係帶齊人馬走咗翻去。賈詡行咗一步棋，跟住又行一步棋，佢偷偷去稟奏皇帝話：李國呢個人就係貪心，冇咩計謀嘅，陛下用高官厚祿嚟氹住佢就啱啦。於是獻帝就落到聖旨，正式封李國做大司馬。大司馬就係掌握政務同軍事大權嘅高官嚟啊！李國歡喜到不得了，佢話：今日我升官，全靠女巫同我拜神祈禱啊！就重重咁賞賜嗰個拜神婆咯。但係對佢身邊嘅軍官將領一個都冇賞。技都尉楊鳳嬲啊！佢對一個叫做宋果嘅軍官話：哼，我哋出生入死，刀來槍去，
唔通我哋嘅功勞反而唔及得一個拜神婆咩？宋果話啦，我哋不如殺死咗呢個奸賊嚟救皇帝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好啊！嗱，你今晚喺中軍放火為號，我帶兵做外應。兩個人約定喺當晚2間屋守。唉，點知道時機不密，有人洩露咗俾李國知，李國 call 鬧啦，即刻派人去捉咗宋果嚟殺咗佢。當晚楊鳳啊帶齊人馬喺出邊等啦，不過咗時間仲未見火起嘅呢喂，正喺度奇怪，李國親自帶兵出嚟啦。楊鳳一下撞正佢，當堂就打起上嚟，一直混戰到4更。楊鳳打輸咗，帶住部隊趯咗去西安。不過李國呢，從呢次之後啊，佢嘅兵力就逐漸弱啦。更兼郭汜啊經常嚟攻擊佢，兵員殺死嘅好多。正喺呢個時候，李國得到個消息，話張濟統出大軍喺陝西嚟到啦，要同你哋2位和解。張濟聲明話，邊個唔聽呢就出兵嚟打咁話。李國啊乘機賣個人情，搶先一步派人去見張濟，表示願意和解。郭汜呢亦唯有應承係啦。咁2個人啊就算搞掂咗啦噃。張濟呢於是寫個表彰呈上去俾皇帝，請皇帝搬去弘農嗰處住。弘農係一個郡，離開東都洛陽比較近嘅。獻帝好歡喜啊，佢話啦，寡人想翻去東都好耐咯，而家能夠有機會翻去，真係萬幸啊，萬幸啊！因為張濟呢趟立咗個大功，獻帝就封佢做驃騎將軍。張濟啊進貢啲糧食酒肉，供給俾啲文武百官食用。嗰班官員啊，已經制咗咁耐啦，而家食翻餐飽飯，又有酒又有肉，高興啊！郭汜啊放翻啲公卿大臣出軍營，李國呢用車送皇帝皇后去東都，派原來嘅御林軍幾百人揸住戟一路咁護送。皇帝嘅御駕過咗新豐，嚟到霸陵。霸陵呢係長安附近嘅軍事要地，即係喺而家陝西西安市嘅東邊嚟。當時正係秋天，啱啱起西風，忽然間聽見波呵咁吶喊起上嚟，有幾百名軍兵啊嚟到霸陵橋上啊攔住皇帝嘅車駕，佢哋高聲大喝話：嚟嘅係咩人啊？侍中楊岐就拍馬上橋回答話啦：皇上御駕要通過，邊個敢攔咗咁大膽啊？有2個軍官行出嚟，我哋係奉郭將軍嘅命令把守呢度橋，嚴防奸細。你話係御駕嚟到啊，我哋要親眼見到皇上先至信啊！楊岐於是將車上嘅珠簾高高揭起。獻帝話啦：朕喺呢處，卿家點解仲唔退下呢？嗰2個軍官同埋班士兵當堂高呼萬歲，企埋兩邊讓開條路，咁皇帝嘅車駕呢就通過咗啦。皇帝過咗之後，嗰2個軍官翻去報告郭汜話：御駕已經過咗霸陵橋啦。郭汜話啦：我正話想瞞過張濟，劫駕再入微湖嘅，你哋點解擅自放佢哋過去？人嚟，拉佢哋2個出去斬首。郭汜斬咗2個軍官，點起兵馬，即刻去追皇帝呢一行人。當時獻帝嘅車駕正係嚟到華陰縣，聽見後頭叫喊聲震天動地，車駕唔好再行啦！車駕唔好再行啦！哎呀，驚到獻帝啊喊起上嚟，對啲大臣話：哎呀，啱啱離開咗狼窩，又入嚟虎口，咁點算啊？唉，點算啊？嗰班大臣個個嚇個面都青晒，事關皇帝唔得掂，
佢哋亦係聽衰嘅啫嘛。賊軍漸漸逼近，正在危急嘅時候，只聽見戰鼓咚咚聲打響，喺山後轉出一員大將，當先一面大旗，上面寫住大漢楊鳳四個大字。原來楊鳳啊，自從俾李國打敗之後呢，就帶兵嚟到終南山下駐紮。而家聽聞御駕嚟到嘅，就率領千幾人馬嚟保駕啦。當時兩邊都各自排開陣勢，國賜嘅一名軍官崔勇出馬，破口大罵，鬧楊鳳係反賊。楊鳳嬲啊，回頭向住兵陣一問：功名喺處嗎？只見一員大將手執大斧，騎住一匹火紅馬，應聲而出，就直取崔勇。兩馬相交，僅僅一個回合啫。呢一員大將就劈咗崔勇落馬啦。楊鳳趁勢掩殺過去，國賜嘅兵馬一敗塗地，退走20幾里。楊鳳就收兵嚟朝見天子呢。獻帝話啦：卿家前嚟保駕，功勞好大啊！先頭殺死賊將嗰個人係邊個啊？楊鳳即刻帶嗰名大將嚟到獻帝坐嘅車前邊，跪拜行禮。陛下，佢係河東楊郡人，姓徐名晃，字公明啊。獻帝笑口吟吟慰問咗一番，跟住楊鳳就一直護送獻帝去到華陰亭落嚟，布置咗警戒。當晚獻帝就喺楊鳳嘅大營過夜啦。嗰個國賜係輸咗一仗啊，佢心心不忿噃。第日又起兵殺到嚟啦。徐晃一馬當先上前迎戰，國賜嘅大軍係四面八方咁圍上嚟，將獻帝楊鳳困喺戰陣中心。哇，不得了咯！正在危急嘅時候，忽然間喺東南方嗰邊，我殺啊！一片吶喊聲，跟住見到一員將軍帶住兵馬殺過嚟，殺散咗國賜嘅軍兵。徐晃就趁勢發起反攻，將國賜嘅軍隊殺到大敗而走。嗰個將軍嚟到拜見獻帝，原來係皇帝嘅親戚董承。唉，獻帝忍唔住流起眼淚啦，就將經過講俾董承聽。董承就話啦：陛下唔使憂心，臣同楊將軍發誓要殺咗李國、國賜兩個奸賊，以安定天下。好啊，好啊，我哋快啲去東都啦。咁楊鳳、董承就漏夜起程，護送獻帝嘅御駕趕路去弘農啦。而家講翻阿國賜，佢帶住嗰支敗軍就翻扯，喺半路撞到李國。佢話啦：楊鳳、董承究竟去咗弘農，如果佢哋去到山東企穩咗腳跟，必定會通告全國，命令各路諸侯一齊嚟討伐我哋嘅。到其時，我哋三族都保唔住，俾佢哋鏟清都有份啊！李國話：而家張濟嘅軍隊佔據住長安，我哋唔好喐佢住，我哋不如趁呢個機會，將軍隊聯合起嚟，一路打去弘農，殺咗嗰個漢王，然後我哋平分天下，有乜嘢唔好啊？你話？你咁講啊，合晒我心水啊！於是國賜就同李國聯合起上嚟，沿路咁劫掠，大軍一過啊，乜嘢都搶光晒。楊鳳、董承就知道李國、國賜嘅兵馬追嚟，就指揮軍隊翻轉頭，同佢哋喺東澗呢個地方大戰。李國、國賜兩個嘢就商量話啦：我哋人多，佢哋人少，一於同佢哋混戰一場，就打贏佢哋噶啦。咁李國嘅兵馬在左，國賜嘅兵馬在右，漫山遍野湧過嚟啦。唉，真係蟻多嬲死象啊！楊鳳、董承頂住兩邊死打，勉強保護住皇帝皇后坐嘅車衝咗出去。至於文武官員、宮娥太監、啲公文符冊、所有御用嘅物件等等啊，冚唪唥都掉開晒唔要啦，
郭汜帶領軍兵殺入去弘農城，大肆劫掠。董承、楊鳳呢就保駕逃跑去陝北。李傕、郭汜分出兵力跟住尾猛追。董承、楊鳳一邊派人同李傕、郭汜講和，另一邊呢又秘密咁派人去河東傳達皇帝嘅聖旨，召韓潛、李樂、胡才三處嘅軍兵前嚟救應。呢班人係咩人呢？佢哋三個都係犯咗罪上山落草嘅，而家朝廷冇辦法啦，不得已都要召佢哋嚟幫下手。咁嗰三處軍兵聽見話天子赦免咗佢哋嘅罪，而且仲封官添，點會唔嚟啊？佢哋即刻點齊人馬，就嚟到同董承會齊，決定再去奪取弘農城。當其時李傕、郭汜嘅軍隊所到之處呢，就劫掠百姓，老弱嘅就殺咗佢，強壯嘅呢就拉去當兵。到打仗嘅時候，就擺呢啲民兵喺前頭打頭陣，就叫做敢死軍噃。所以聲勢非常浩大。好啦，李樂嘅軍隊殺到嚟啦，郭汜又好精喎，佢命令啲士兵一路掉低啲衣服，掉低啲物件。李樂嘅兵馬一到，哇，好嘢咯，乜滿地都係衣服，任執唔嬲嘅噃，嘿嘿，千祈咪執住，你又執我又搶，成個隊伍冚唪唥亂晒坑。好啦，等佢哋執到高興嘅時候，李傕、郭汜嘅軍隊四面包圍，亂斬亂殺，混戰一場。李樂嘅軍隊輸到貼地，楊鳳、董承遮攔唔住，就保護住皇帝向北邊撤退。李傕、郭汜嘅人馬喺後邊追住過嚟，胡才就喺亂軍之中被殺死咗。李樂話啦：形勢危急請陛下上馬行先啦。獻帝話唔得嘅，朕唔能夠掉低百官自己走先啊！嗰班官員喊到聲緊緊咁跟住獻帝嘅車行。不過唔得啦，董承、楊鳳見敵兵追得咁緊急，就請獻帝連車都唔好坐，落地步行去到黃河岸邊。李樂叫人揾到隻船仔嚟渡河。當其時係大冷天嗰啲北風咿聲咁吹，獻帝同皇后唔知幾艱難先至俾人扶住行到去岸邊。河岸又高噃，都唔落得去，死啦！後邊追兵又快到咯噃。哎呀，試緊馬行田楊鳳話：快啲解開啲馬韁，一條條接起嚟，綁住皇上條腰，抌佢落船啦！啲人正話手忙腳亂解馬韁嘅時候，國舅福德就撥開人群，帶住10幾匹白絹嚟到。佢話：唉，我喺條路樹執到啲白絹快啲接俾佢啦！行軍校尉尚宏就用白絹包住皇帝同皇后，叫啲人好聲啲抌咗皇帝落去，咁上咗船先。皇后嘅大佬就係國舅爺福德佢係孭住皇后上船。李樂揸住把劍，企正喺船頭嚟。有啲人上唔到船嘅呢，就爭住猛咁拉條船纜。李樂一劍一個，冚唪唥斬晒佢哋落水，將皇帝皇后渡咗過河之後啦，然後再撐隻船過嚟接其餘嗰啲人。嗰啲搶住上船嘅都俾李樂斬斷晒手指，哭喊聲真係震天動地啊！過咗對岸之後，獻帝嘅身邊只係剩得10零個人。楊鳳揾到一架牛車，就等獻帝坐到去大洋，冇得食。夜晚就喺啲老百姓啲雅谷過夜。當地啲鄉下佬知道皇帝成日冇食飯啦，就煮啲好嘢嚟進貢皇帝食啦。咩咁好嘢呢？粟米飯。獻帝同皇后扒咗一啖，嚼咗成半日都吞唔落又粗又鹹，食唔慣食唔慣咁就唯有抵肚餓位啦。第日皇帝又封李樂做征北將軍，韓潛做征東將軍，起程又行啦。行下，有2個大臣揾到嚟，喊住喺架車前面叩頭。一睇
原來係太尉楊彪、太僕韓容啊！皇帝皇后兩個亦都忍唔住喊埋一份。韓容話啦：李國、郭賜兩個奸賊，平時都幾信神嘅說話嘅，神至多連命都唔要咯，點都要去說服佢哋兩個收兵。陛下要好好保重龍體啊！講完，韓容就去咗。楊彪請獻帝去安邑縣，暫時定嗰度做首都。安邑縣嘅位置呢，就喺洛陽以西200幾里。兵荒馬亂，邊度都好係啦。就去到安邑，一間似樣啲嘅高大啲嘅房屋都冇啊！所以皇帝皇后呢，就住喺間茅屋處。呢間茅屋啊，連大門都冇嘅，咪有喺四邊四面啊插滿啲栗枝遮攔一下就算啦。皇帝同啲大臣就喺茅屋裏頭商量事情，啲武將呢就帶住軍士喺籬笆外邊警戒，真係馬死落地行呢趟。呢個時候最叻就係李樂佢哋啦，由佢哋掌晒大權，啲官員大臣稍為有啲觸犯佢啊，佢唔理咁多噶，喺皇帝面前一樣照省過去，甚至喐手刮人都咁做嘅。又故意送啲好曳嘅酒菜俾皇帝，皇帝又唔敢唔要啊，唯有夾硬受落。李樂、韓暹就連名保奏一班無賴、地踎、神棍、醫生、部下嘅兵卒等等200幾名，要皇帝封佢哋做校尉、御史等等嘅官職。咁多個官印都刻唔切噶，即係求其用個錐啊，喺個木樹畫幾下就算官印啦，係真係完全不成體統。一個王朝搞成咁衰，都可謂少有啦。而家講翻嗰位韓容啦，佢左講右講啊，終歸講掂咗李國同郭賜，放翻老咗去嘅文武百官同啲宮娥太監出嚟。呢一年真係禍不單行咯，係個大災荒噃。老百姓都係食野菜食樹皮，到處都餓死人。就好彩河內太守張揚進貢米糧同埋肉類，河東太守王邑進貢啲布匹，獻帝嘅日子呢咁先至稍為好過啲。董承同楊鳳商量好，想派人修理好洛陽嘅宮殿呢，就請獻帝離開安邑，就翻去東都。點知同李樂商量嘅時候，李樂唔肯噃。點解李樂唔肯呢？梗係有奸計啦。